大家好，我哋上今日同你講個中午 M1 第13課入邊嘅 revision exercise 第30題。咁而家同你講啦，個 time taken for 呢個 junior athlete 咧去跑呢個400米咧就係 normally distributed 啦。咁個 mean 咧就係58秒，個 ST 就1.5秒啦。咁同時間啦，for 呢一個 senior athlete 嘅話咧，跑400米咧，咁佢一樣都係 normally distributed 啦。個 mean 係53秒，個 standard deviation 1.25秒啦。咁同佢講啦 ，part A 咧就揾啦一個 junior athlete 咧去跑400米少過55秒啦嘅 probability 啦。咁 part B 一樣咧變，只不過咧係變咗 senior 啫，咁一樣都係少過55秒嘅。好，所以就呢度啦。咁我哋首先要 let 翻 x 同埋 y 佢兩個嘅 normal distribution 嗰個 random variable 先啦。咁所以見到呢度啦 ，let x and y be the time taken for junior and senior athlete for running 400 meters 咁樣啦。咁樣兩個寫翻兩個係 follow normal distribution 嗰個規格先啦。咁就個 mean 係58 1.5嘅 square 啦，53同埋1.25嘅 square 啦。咁 part A、part B 呢度咁直接計俾大家睇，我都唔解釋太多啦。咁全部因為要 less than 55秒啊嘛，咁所以其實全部咧都係 bx 細過55啦，同埋 py 要細過55嘅。咁兩邊都要 standardize 咗佢啦。咁 x 變2些啦，y 變2些，咁全部都減 mean 除 sigma。咁所以 for part A 嘅話咧，咁佢2些係細過-2啦。咁所以其實個 normal distribution 嘅最左邊呢一個位啦。所以其實0.5減翻-2到0之間嘅嘢啫，咁所以0.5減翻0.4772啦，咁你查完表就係0.4772啦，咁就0.0228啦。for 嗰個 senior athlete 嘅話咧，因為佢 Z 係細過 1.6 啊嘛，咁所以就係成個 normal distribution 嘅左邊啦，右邊啦。咁其實呢一度咧係見到橫跨咗兩個區域嘅話咧，咁就一定係大過0.5噶啦。咁所以0.5加翻0到 1.6啦。咁你查完表嘅話就係0.4452啦，咁所以加埋就係0.9452啦。咁所以 part A 同 part B 唔係太複雜嘅嘢嘅啫，係正正常常基本嘢嚟嘅。我 part C 同你講啦，如果一個 junior athlete can run 400 meters is less than k second is 1%， 咁就問翻你 the value of k 係幾多啦？咁因為佢話少過 k 嘅話咧係 1% 啊嘛，咁所以呢度咧我哋就去寫翻咧就係 px 細過 k 係等於0.01啦，因為細過1%啦，等於1%啊嘛。所以呢度就 standardize 咗佢啦。咁你 standardize 咗佢嘅話咧，咁其實你見到咧係0.01最叫細過 k 嘅話咧，咁其實又係個 normal distribution 嘅最左邊啫，呢一個位置啦。咁所以其實只不過又係0.5減翻 k 減58除 1.5 呢一個區域嘅情況啫。咁所以呢度就變咗咁嘅樣啦。咁因為佢係負數啊嘛，咁所以我哋一定要補翻負落去啦。我哋補翻負落去嘅話咧，咁你計就好簡單啦。咁同埋啦，0.49嘅話咧，呢一度咧應該見到個查表嗰度咧，應該一大紮都係0.49咁樣嘅。咁我哋揾最接近嗰個就 OK 啦。咁我哋最細嗰個係2.33啦。咁所以呢度咧，我哋去補完負之後去 solve equation 嘅話，咁我哋就約略去揾到個所屬嘅 set score 咧就係2.33嘅話，咁你要變翻蛇仔啦。咁你去除翻嘅話，去解方程嘅話，你可以約數揾到個 K 咧，大約係54.505咁樣啦。好，個 part D 同你講啦，而家20% 係 senior 啦，80% 嘅人咧就係 junior 啦。咁佢講啦，如果嗱 if 啦呢度 given that 即係有 given that 嘅意思啦，如果揀出嚟嗰個 athlete team 嘅話，嘅係 randomly 啦，而佢係跑400米係多過55 second 嘅話咧，就問你啦，佢係 junior 係嗰個要係 junior 喎。咁即係而家係講啦，我哋求其喺嗰個校隊入邊抽個人出嚟，而佢係跑得多過55秒嘅情況啦，佢係要係 junior 嘅，咁佢個 probability 係幾多咁樣咧？咁呢度咧就係講啦，首先個分母就係我哋要揾得到係跑多過55秒，同時間要係喺個校隊拎出嚟咯喎。咁但係校隊入邊有兩款人噶嘛，個校隊就係有 junior 嘅情況，有 junior 嘅運動員啦，有 senior 嘅運動員喺度咯喎。好，首先我哋要揾啦 junior 嘅 probability 係0.8啦，因為佢80% 係 junior 啊嘛。咁佢跑得嚟要係多過55秒嘅話咧，咁其實就係1減翻0.0228啦，即係減翻 part A 嘅呢個答案啦。因為 part A 係少過55秒啊嘛，我哋將1減咗嘅話，咪就係多過55秒咯。咁所以佢咧第一個情況就係 junior 得嚟係要跑多過55秒嘅。咁你再加啦，佢係 senior 得嚟係多過55秒嘅，咁就0.2再乘翻1減翻0.9452咁樣啦。好，之後啦，咁因為我哋係要揀到佢係
多過55秒得嚟，佢要係 junior 啊嘛，咁所以佢個分母咧個分子咧就係 intercept 嘅情況，就係佢 junior 得嚟要多過55秒嘅，咁就係0.8乘翻1減0.0228啦，咁所以個答案咧就係0.9862啦。咁呢一個係好普通嗰款嘅 Bayes theorem 嗰個問法啦。好 E 啦，咁 E 同我講啦，而家同你講啦，有個運動員咧會跑步跑3次，而家同你講啦，每一次嗰個跑嗰個呢個行動咧係 independent of each other 嘅，即係每一次跑都係互相獨立嘅。咁同佢講啦 ，exactly 2 of the race in less than 55 seconds。咁同你講啦，我哋揀一個人出嚟係跑3次，跑3次得嚟咧係要有啱啱好2次係少過50秒嘅。咁我哋點去計咧？好啦 ，F 呢一度 E 就係話啦，咁因為佢就係同我話揀一個運動員出嚟啫嘛。咁我哋都冇講到明佢係究竟係 junior 啊定係 senior。所以呢度咧其實有兩個情況嘅，就係第一個情況就係我哋要揀咗係 junior 先啦。咁如果係 junior 嘅話咧，我哋先揀咗0.8出嚟先啦。好啦，揀咗0.8出嚟之後啦，我哋就去測試佢究竟係咪跑多要 exactly 啱啱好兩個係少過55秒啦。咁所以其實呢一度咧就係3C2，啱啱好有兩個0.0228係少過呢個50秒係2次啦，所以就變咗做咁你就乘翻1次係唔啱嘅。咁呢個係 binomial啦。第二個情況就係我揀咗 junior， 揀咗 senior， 揀完 senior 咧，佢就係有2次係啱啱好2次就係跑少過50秒嘛。咁呢度係另外一個 binomial， 咁就 3C2 乘翻0.9452啦，就啱啱好少過55秒嘅情況啦。咁就係2次啦，咁就多過有一個情況係多過50秒，就係1減翻佢啦。咁所以呢度咧個 probability 咧就係0.0306啦。所以其實呢一度你留意翻就係佢有兩個情況啦 ，junior 同埋 senior。junior 跑到少過55秒 ，senior 跑過55秒呢啲情況。所以其實你見到呢一題咧，其實係濃縮咗好多樣嘢落去嘅。A、B part 就係今年學嘅嘢啦 ，part C 就係今年學嘅嘢啦 ，part D 就係第10課學嘅嘢啦 ，Bayes theorem 嗰樣嘢啦 ，part E 咧就係12課學嘅嘢啦，有 binomial 啦。撈埋 total probability 啦，因為有 junior 同埋 senior 呢個情況咁樣啦，咁所以呢個30題咧其實撈咗好多樣嘢落去，咁其實呢一個咧就好貌似呢個 DSE Section B 嘅題目咁樣啦。好，咁所以呢一題30題咧就去到呢一度啦。